你哋邊個插先，邊個插後？佢就冇次序嘅，冇次序。但係有啲嘢咧，你係唔駁咗先整咧，譬如你啲 cable，你唔插咗你先駁就有排搞咯。IDE 啦呢啲。之前就阿 Louis 想教我哋點樣分開邊螺絲邊螺絲。我分咗，你分到㗎。咁就藍色個係咩？呢個咯。藍色個係 hard disk 啊！一條咩？唔係，藍色呢個係 IDE1，即係意思係你個 boot hard disk。boot 嗰個 boot 嗰個。RAM 都係要插嗰個 DIMM1，如果你第一條 boot 嘅。邊個一？有得寫㗎。最出邊嗰個啊，我睇唔到個字喺邊咯，但係就最埋邊有睇唔到咧？我真係睇唔到佢嘅一喺邊。有寫㗎。藍色係 IDE 啊。IDE 就會閃啦。好彩唔識。抄跟版啊！陳真版。認唔到字㗎啦，認人啊唯有。有寫㗎。係咯，認住最埋邊嗰個。最埋邊咁就咯，你唔好理。理得佢咩嚟啊？係咪一個人個人定係一組㗎？今次睇嘅。個人㗎嘛，10個人做個人睇㗎。個人班㗎嘛。係啦。媽就係抄睇到呢度。叫埋手俾佢做。哦，有寫喺呢度，望唔到？DIMM1、DIMM2，望唔到？呢度。呢條1，呢條2，嗱呢個寫住望唔到？哇！望唔到？未認字啊真。咁呢啲又係啦。封個頭埋去睇。螺絲批店就玩完㗎啦。